我雖然賺唔到大錢，但係我識得慳錢。譬如前日我見到一棟1000萬嘅別墅，我冇買，我慳咗1000萬。尋日我見到一部300萬嘅法拉利，我又冇買，又慳咗300萬。今日我行街見到呢件 T 好中意，嗱199，我唔買，又慳咗199。啊，靚仔個吊牌價嚟啫，我哋今日搞活動啊，呢件衫咧淨需要99蚊，你賺咗100蚊啦。係啊，你執到啦！呢件索羅拿刺繡 T 恤採用升級索羅拿面料，涼感防曬，柔軟親膚，夏天着起嚟好舒服嘅。着起身好舒服，唔錯唔錯，但係99仲係有啲貴喎。99蚊仲嫌貴？哇！我呢件 T 恤抗皺耐磨，版型好睇，特別係心口呢個萬針刺繡，純手工打造，着上佢你就係呢條街最靚嘅大一。件衫 OK 嘅，但係呢個價位唔符合我嘅慳錢理念。喂，咁你還個價俾我啊39.9。唉，當開個屎啦，拍咗成個禮拜烏蠅。又賺咗86蚊，你仲等咩？